早晨，我係 Kathy 啊。我哋今日就要去南豐紗廠，咁我哋而家去嘅路線咧，就係喺我屋企附近最近嘅坑口站出發啊，去到調景嶺站，跟住喺調景嶺站就搭觀塘線，跟住落去鑽石山站，再由鑽石山站搭屯馬線去到荃灣西站。咁我哋而家即刻 Let's go 出發！第三，喂，唔該晒，荃灣西站。車頭等啦。啊，唔該晒。唔該晒。頭先荃灣西道咧，我估地鐵職員係唔記得接我咯，跟住係冇板嘅，但係我自己揀出咗嚟啊。但係其實唔係幾好嘅，因為可能會有機會整爛架車。會損壞咯，但係冇辦法啦。如果你有時趕時間嘅話咧，唔記得放板，你唔落車去下一個站咧，跟住再兜翻嚟係要用好多時間嘅，搭 lift 啦。本身咧之後咧係有部 lift 嘅，但係職員話俾我聽咧，就原來部 lift 壞咗喎。咁我哋而家要去另一部 lift，職員開咗條通道俾我哋。係啊。好啊，唔該晒。唔好意思啊，因為吞咗落去，我係要上返嚟嘅。快少少，我喺屋企先。一架車上落啊，唔係多咯。呢度都幾多狗喎，係狗入嚟噶，所以途中都見到唔少狗。唔該。要上2樓啦，有啲木味啊！可能係賣啲嘢都有木啊，都幾大喎部 lift。
多間先。我覺得好奇怪，佢呢個咧自動門嘅設計，但係呢個殘次咧，竟然係一個好重嘅門，我頭先開咗3次都開唔到喎。空間都幾夠喎，有格吉仔轉咗圈嘅，冇咩實物頂住，個垃圾桶喺側邊。寫翻如果有半間嘅話，可以寫翻前面有水嘅嘢。咁我哋可能提醒翻入去展廳入邊咧，因為就唔可以有水或者遮嗰啲，同埋我哋就展品要保持一定。對面都會有啲直上去山頭嘅。山我而家以為上3樓。唔該晒。大部分都係啲電子嘅 PowerPoint 啊，或者 project。有冇人年輕嘅時候係有個黑板或者係壁布？呢一個都係60年代嘅時候先翻落。攞一齊。哦，好啊。好啊。我喺呢度同你一齊。好啊，唔該晒。咁平。好。我哋而家就由呢一個五廠翻去玻璃橋都係修復期間去做，但係咧，呢一層主要都係展覽廳。我哋可以講話有過去同埋未來嘅編織，喺呢一度都可以睇。咁大家呢一度就可以睇翻去六廠中期陳同學博士個展廳入面會有講陳同學博士嗰個時期嘅紡織嘅一啲機器啊，或者係一啲當其時紡織嘅一啲面貌。咁呢一個紗廠樓梯咧，就係成個修復計劃入邊保留將紗廠保留得最全咯。好咯，休息空間喎呢啲，即係沿途都不停有凳可以坐咯。係啊。好啊。